嗱，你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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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享受啊！啊，當然唔係叫佢哋揼骨啦，即係大家即係享受温泉。我哋幫佢哋揼骨。啊，咁又唔會喎，好似。哎呀，喂，咁勁嘅，梗係啦，特登為你安排啊，打定電話嚟，頭先 call。打個電話就係啦，咁啊，中國夏威夷，誒，阿媽，誒，謝，似唔似夏威夷啊？似夏威夷係，即係咁咧，做啲咩動作啊？啊，唔使咩動作，我要啦，係啦，我嘅大頭，嚟入嚟睇下。嗱，高爾又到埋啦，咁我哋初嚟報到，整個 round 先咧。係啊係啊，參觀一下好嘛？係啊，我叫咗我哋得百零個司機，我叫咗個最好嘅。啊，係咪？兜我兩個圈好冇？其他嗰啲咧？其他啲招呼客人啊嘛。OK， 上車上車。高爾有冇嚟過海南島啊？今次係第一次，因為之前去海口都係做嘢咧，咁今次我都算嚟過嘅係嘛？都嚟過海南島。佢全部啲水啊，係咪喺個水底攞咗嚟？啲岩石佢做翻曬，佢設計用佢嘅荔枝樹同埋保存翻佢個舊嗰個，即係原本地貌上面有嗰啲都啦嚇用曬嚇，留翻陣。哦，呢度係火山岩礦温泉。哇！你又專登起咗個火山添喎。嚇！哦，呢個我哋樓上望落去嗰個大泳池啦。係啦，頭先喺酒店房望落嚟好靚喎，跟住見到曬啲球場啊！唔好叫你起真啊，叫你畫幅圖都畫幾多元，係咯。過嗰邊就係温泉，佢有分幾樣，佢有中東區、亞洲區，總之佢每個有個特色咯。係啊。天一齊，哇！我哋去，我哋嚟到。高爺，咁啊，今日天凍凍地，我哋不如做個 SPA 啦。好啊，梗係好啦。咁呢度啲 SPA 咧就係幾得意嘅，因為佢呢個有一個特色咧，就咁好似福建土樓咁樣，咁有幾個碗、幾個碟咁樣嘅。嚇，又關啲碗、關啲碟事嘅？係啦，你去到嗰度你就知啦。好，等我睇下先。OK。嚇。呢個就是仿呢個土樓嘅結構啦。嗯。咁啊，土樓咧就係福建啦。咁啊，福建嗰度啲土樓咧，而家係世界文化遺產嚟噶嘛。嗯。咁啊，佢係用咗啲好厚嘅土做咗一個圈，咁所有嘅人咧都喺呢個圈裏邊生活。中間咧就有一個天井採光嘅。咁呢個水療中心喺一個好天然嘅採光下邊咧，你覺得做 SPA 咧就好舒服咁樣睇下。啊，區兒，我哋而家就嚟享受啦。啊。好舒服，呢度有陣香味添。係啦，係啦，係啦，誒嗱，飲杯茶先，咁係唔該曬，唔該曬，唔該曬。飲杯茶先嚇，咁啊呢個就苦丁茶。嗯。咁啊跟住咧就呢個係呢個 SPA 嘅歡迎儀式嚟嘅，咁啊係有啲嘢就我哋浸下腳啊，咁啊跟住就入去做 SPA 啦。嗯。啊唔知陳百祥阿叻先生點樣咧嚇？喺出邊食緊風喎。嚟到一個咁經典嘅球場，冇理由我自己我打噶，梗係揾埋主人家啦！出發啦！出發！咩啊？嗱，我諗你爹哋，大家話佢做中國高爾夫之父都冇咩人會反對啦。最大嘅球場、最靚嘅球場，冚擺喺佢嘅手上，同你哋嘅手上標up咗。咁嗱，呢度咧就嚟到海口，點樣會有一個構思可以做十個球場？後面仲有咁多火山岩，好難嘅噃。咁多年嚟，即係自從喺我哋喺深圳東莞去開發我哋
全球規模最大的高爾夫球會之後，為什麼會來到海南再來一個建設一個世界規模最大的球場呢？當時有一個構思的，就是一直以來我們沒有想著，沒有當過高爾夫球是一個生意去經營的，而是作為一個事業、一個產業去開發的。所以今天很自豪地這樣說，觀瀾湖海口是全世界規模最大的公眾球場。公眾球場的意思呢，就是推廣高爾夫球，正確，將高爾夫球普及化、大眾化。因為今天高爾夫球呢，在中國大家都認為是有最漂亮的球場、最漂亮的設施，又是最好的服務。因為在外國打球沒有球童嘛，一定沒有，很特別，很特別，而且很貴，很貴。那些球童本身是職業的，我才買球童。你什麼 handicap？ 零咯。對，所以有壓力的。來到中國打球呢，又有硬件，又有軟件，又有服務。現在我們最需要就是有更厲害的球手了，所以將球場普及化。所以在 Mission Hill 呢，我們今次在海口這裡是建設了十個球場，十個都是不同水平的、不同挑戰難度的球場，就是由最容易的球場、家庭式的球場、專門給距離打得短一點的球手，甚至乎這個球場黑石球場第一號球場，這個職業性第一次世界盃又明星賽，跟著這個球場 的距離是非常之遠的，7800碼，即是全亞洲球場最遠的一個距離。所以今次剛剛舉辦完世界盃之後，哇，對啲球手來講難度非常之挑戰。從概念到起，大家都知道我們中國其實只有一個火山岩的地方，你都可以將它起到哪個球場，但它需要多少時間？當時真的個工程難度非常之大，因為我們現在站的這塊岩石地它是沒有泥，那怎樣可以起到這樣呢？它是沒有泥，所以連地政署的規劃都是寫著是岩石地來的。在這裡離開有20公里有個火山，這個死火山10000年前沉澱了幾百米的火山石頭，硬崩崩的，泥又沒有，水又沒有，即是所有泥草所有東西都是搬來然後建立起的。你說得對，全部在石頭上面去建造的這個球場，在石頭上面堆很多泥，用了8000多部機械設備、推土機、泥頭車那些泥堆泥，堆完泥再埋排水管，再來種草。真的，其實球場就好像一個藝術一樣，真真正正的愚公移山，整個山這樣搬了過來。不過你前面那12個球場令你有這個經歷、有這個經驗，你才可以做到這個球場，真的是不是？就是因為吸取了十幾年在深圳東莞的開發，所以將十幾年的一個歷程怎樣壓縮到在18個月、一年半之內去將這18個場全部建完。好，那我們一路走一路看看你的，好，一起打球工作。OK。同埋打完 golf 咧，個個都係諗住做翻個 spa。我啊諗住係喎，你知啦啊，順便介紹我呢間總統套房，細就細少少，不過都兩層嘅。原來 spa 咧，直情就喺我睡房已經有啊，上嚟睇睇。似唔似啲王子瞓嗰啲牀啊？話細同你講笑咋，大到啊差啲蕩失路啊！嗱，呢個我睡房上咗嚟咧，對面就係個 spa room 啦。咁喺嗰度咧做完 spa 咧，就可以即刻翻嚟睡房瞓覺。啊，沖涼房啊，大到可以游水啊。睇我師傅喺度先。謝謝。其實做人啲六星級享受，一個月多下兩次，唔嫌多嘅。點解 golf 要打18個洞咧？據我所知，就係蘇格蘭嗰陣時嗰啲牧羊人啊，就需要去管理嗰啲羊啦，帶領嗰啲羊群啦。咁喺山上面風又好寒凍，又冇咩嘢做，
咁就一路攞住支木棍喺度打啲石仔。咁打石仔之餘咧又好凍喎，咁佢咧就會袋住一瓶威士忌啊。咁個威士忌咧係袋喺褲袋嗰只威士忌樽咯。應該嗰只嚇。咁就係倒喺隻蓋度，每打完一次咧，獎勵自己咧就飲一蓋威士忌，咁就啱啱好咧飲曬一瓶咧就係18杯，十八蓋，所以就叫做18度。不過咧今時今日咧嚇，其實高爾夫亦都演變咗好多啦，即係 golf 呢個四個英文字母，同樣500多年前 golf 係代表咩呢？可能大家都唔知道 ，golf 係代表。Gentlemen's only, ladies forbidden。所以以前你會聽到話紳士運動 ，gentlemen's game， 就係因為咧佢係一個俾紳士、俾男士參與嘅運動。所以想當年嗰啲女士要參加高爾夫球嘅比賽，早年啦，你睇翻嗰啲歷史紀錄片啦，佢哋要著裙啊，男士要著 tuxedo 啊，打波咁樣嘅。咁女士要戴埋帽啊，男人戴高帽啊咁樣啦。現代化嘅高爾夫咧，好大嘅演變啦，就叫做。Green 就代表綠色生態 ，O 代表 oxygen 新鮮嘅空氣 ，L 就係 light 陽光，咁 F 就代表 friendship 啊，就係我哋而家大家坐埋一齊嘅友誼啦，啱聽啲，啊出嚟啦 ，F 都有好聽詞嘅，所以歡迎都歡迎你一齊打交嘛，好緊要嘅，好嘅。Vinky 就嚟埋啦，咁你兩個後生女咧，我哋各適其適，因為咧呢個天堂式嘅樂園，我就最中意打波嘅。你兩個唔打波，嗱可以 SPA 啦，可以温泉啦，可以食日本嘢，哇！總之各適其一，乜嘢享受嘅嘢，盡量享受，好唔好？好啊，咁我哋大家各自己情咯喎。OK， 呢邊我啊，梗係趁呢個機會喺呢度周圍行下，睇下有啲咩買先。等有時間，梗係約埋 Rinky 去温泉嗰度嘆啦。呢個度假區咧，除咗啱大人玩之外咧，仲有啱小朋友玩嘅設施嘅噃。叻哥同李生咧都揾到各自各嘅節目啦。其實呢度咧仲有好多唔同嘅設施噶。係咩？咁不如我哋周圍行下咯。呢幾日非常之豪華嘅度假區導遊，對我嚟講咧，真係一個非常高嘅享受。不過我亦都覺得為我哋中國人驕傲啊！我去雲咁多個州，如果講單一球場之多嘅度假區，肯定呢度係首屈一指。咁亦都有咁多配套啊，即係所以話我哋中國真係越嚟越進步啊！